究竟點解會開始學踩板嘅咧？就要從好耐開始講起啊！唔知大家咧有冇睇過 Mr. Nobody 呢套戲啊？咁我覺得我買板呢個衝動咧並唔係一時衝動啊！咁其實要從我一連串嘅行為。咁如果要講呢個故事咧，就要從16年前開始講起啊！大概16年前啦，嗰陣時我讀緊小學5年班或者6年班。咁我記得有一日嗰陣時上堂就好熱啊，咁啊啲老師又唔肯開冷氣啦，跟住又個人暈暈地。咁其實你話有冇暈暈地咧？咁其實係冇嘅，只不過個人係好想翻屋企啦嗰一刻。咁啊就同啲嗰陣時就同2個 friend 講啦，不如一齊翻屋企打機啦。咁嗰陣時佢就問我：喂，點翻啊？咁樣。咁唔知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咧？咁我諗應該係冇人發現㗎，因為我當時我諗做嗰樣嘢係定係我嗰間小學啦，應該係創校以嚟，乃至到依家呢一刻都冇人做過㗎。咁啊呢樣嘢咧就係其實學校嘅大門係冇鎖㗎。咁我嗰陣時就同2個朋友就好熱啦，咁啊直接行咗出門口，咁啊買嘢食買嘢飲，然後翻咗屋企打機。咁啊走嘅時候仲同啲校工 say goodbye 添。咁啊〜個大門其實係冇鎖㗎。咁當時做咗呢個決定之後咧，我諗都其實間接預示咗我長大之後都一定係同其他人唔同嘅人啊。咁我諗都係嘅。咁有一樣嘢係好特別啦，就係特別窮啊。跟住慢慢大個咧，就好似俾時間控制住咁樣啊。困住我咧，再唔係嗰度校門啊，咁啊包括移咗民過嚟嘅我哋，其實都係一樣噶。咁啊，可能要喺幾時之前就攞到 PR 卡啦，咁啊幾時就入籍啦。如果唔係，就有一個沉沒成本啦，隨時可以回流，根本就唔使蝕啦，或者一種叫做唔執輸嘅心態啦。咁其實我包括我自己都係嘅。咁我係已經攞咗 PR 卡㗎啦，咁就2023年嘅9月份攞，咁啊比較好彩啦。咁所以其實理論上咧，我只要出年我就可以入籍㗎啦。咁我仲記得咧，啱啱嚟加拿大嘅嗰段時間啦，啱嚟 Calgary 啦，咁或者喺多倫多或者溫哥華嘅朋友唔會感受到啊。咁因為喺 Calgary 呢邊嘅交通咧就十分唔發達㗎，咁啊成日都要坐巴士啦。咁啊，坐喺呢啲棚度啦，咁成日落雪咯。記得我啱嚟嘅時候係4月份啦，咁4月份都成日落雪，咁啊好凍啊。咁其實因為我嚟加拿大之前咧，我自己係從來都未見過雪㗎，咁啊亦都冇試過啲咁凍嘅天氣啦。咁啊嗰陣時就喺度諗，如果我將來買一部車就好啦，我一定會好開心，我一定會周圍去，我一定會好好咁享受加拿大嘅生活。結果就買咗啦，咁但係冇乜改變啊，咁啊以至於咧，我有一排其實成日都心煩意念㗎，咁因為呢個坐巴士呢件事咧令我諗到，咁我出年係攞 passport 啦，咁我成日諗住呢個要唔要回流呢件事會唔會搞到我個人係好迷失啊？咁就算我最終係回流都好啦，咁假設我真係回流咗啦，咁其實呢種回流係咪一種逃避咧？就好似我當年逃避嚟咗加拿大一樣。咁就講翻啲最近期嘅變化啦。咁就上個禮拜一，咁啊跟咗我好朋友阿成去行山啦。咁佢都有拍片㗎。咁如果你想睇咧，就不如睇佢條片啦，就唔好睇我啦。咁正常行山嚟講都係體力問題嘅啫，行唔到就行唔到，行到就行到。咁但係咧。阿成呢條撲街咧，咁啊帶咗去行咗 Scramble 啊！咁我開頭都唔知 Scramble 呢個字係點解啊！咁係一個 Phase 3嘅 Scramble 啦。如果你喺香港行過岩蛇尖啊，行過碌巢石林啊，行過炎黃壁啊，咁你就明我講咩啦？咁基本上就係一啲手腳並用嘅行山啦。咁當然我啱啱講嘅3座咧，都係啲好低級嘅 Scramble 啦。上山咧就好開心㗎。咁落山咧就差啲死啊！因為嗰座山嘅斜度啊好勁㗎，咁就全程係9公里啦，咁但係要攀升1100米，咁你可想而知啦。基本上條路係斜到撲街㗎，咁尤其係最尾上山頂嗰200米咧，
基本上我哋係行咗個零兩個鐘㗎。咁就可想而知，200米要行個零兩個鐘，你就知道有幾咁難行啦。咁就上去都已經好攰㗎啦，咁個人已經七勞八損㗎啦。咁落山嘅時候仲癲，咁因為大概個斜度咧就係我會話咁斜啦。咁但係個重點係呢個斜度上面係鋪滿晒沙石啊。咁佢嘅跣嘅程度係跣到去邊咧？咁我會話係慘過可能你行過一啲屋咁嘅冬天冇鏟雪，成地都係冰嗰啲路啊。咁啊，因為個斜度問題啦，再加埋啲沙石啦。咁啊，因為我當時落去就我自然就唔係企喺度落去㗎啦。咁其實我研究過話應該企喺度落去好啲㗎。咁但係我就咁樣啦，即係咁樣四腳爬爬咁樣落去。咁啊，四腳爬爬咧都唔穩陣嘅，因為一下我就跣啦開始。咁其實我跣咗大概10米左右啦。咁啊，但係距離懸崖可能有20幾米啦，其實都唔係話十分近嘅。但係咁我跣呢10米嗰個心路歷程係點咧？就係我由一開頭一跣落去，我首先係用個背囊咁啊瞓住啦，咁啊增大成個身體嘅受力面積啦，咁啊增大呢個摩擦力，從而令到自己停低啦。咁但係唔 work 㗎。咁我就繼續跣，咁我就嗰刻就身體係爆咗腎上腺素啊！咁突然間好多一啲熟悉嘅感覺翻嚟啊，例如可能2019年大家成日可能會俾一啲人工好高但係又好撲街嘅人追啦，咁啊可能係你人生有無數次一啲差啲死嘅一啲過程啦，咁但係我就大概就係諗到呢啲嘢啦。我喺嗰個 moment 咧，我第一句同自己講嘅嘢就係：如果我停唔到，我係會死㗎。咁因為其實距離懸崖都唔係好遠㗎咋。咁如果我一跣，如果真係停唔到咧，我就冚旗㗎啦。咁雖然我會成日話咩上天堂見閻王啦，但係嗰一刻其實發現自己都唔係咁快想見住㗎。用背脊停唔到啦，咁我就嘗試將成個人反轉，即係頭貼地啦，咁啊增加個受力面積啦，試下。咁我去轉到去半身嘅時候咧，即係用我隻手臂、手、屎忽同腳去停低自己啦。咁最尾係停低咗㗎，咁但係就留低咗好多傷痕啦。咁知氹喺度啦，咁呢度其實都好翻晒㗎。咁個屎忽有一大笪啦。咁 by the way 啦，咁就最尾就停到又冇死到。落山我就一路諗啊，究竟我係咪想死喺呢度咧？又或者講係咪想爬山嘅時候死咧？Travel? Business? Yeah. The student. Yeah, this restaurant. Try here. Because it's a bank tower, TD is a bank. Yeah. 咁喺嗰個落山嘅 moment 咧，因為冇死到啦，大難不死就唔知有冇後續。不過我就不斷喺度諗，究竟有咩我係死之前我係想做嘅咧？咁我記得喺我中學嘅時候咧，就唔知點解係睇咗好多旅行嘅書啦。我記得有一本叫做《辭職去南極》，踩單車去英國。咁以至於我喺10幾歲嘅時候咧，我已經覺得我大個一定係一個 backpacker 嚟嘅，係一個背包客咁樣。咁嗰陣時17歲就膽粗粗買咗張機票去印度啊！咁首先印度就係一個 backpacker 去嘅地方，其中一個難度十分高嘅地方啊！除咗難度好高之外咧，我嗰陣時仲好迷一啲印度嘅神話故事啦，例如比濕奴點樣4個頭俾濕婆斬咗一個。點解話中意印度咧？就係我好中意佢哋啲文化。咁我好中意佢哋嘅文化咩地方咧？咁我用一個比喻啦，就係我唔知有冇人想去火星啊！咁其實如果你想去火星咧，你係唔需要去火星㗎。你去印度咧，你已經發覺嗰度唔係地球嚟㗎啦。其實如果你問翻我第一次去印度嗰段經歷咧，我依家都仲覺得係好柒㗎，因為唔似依家印度咁發達，你可以網上買飛啊，有啲地方你唔識去可以睇 Google Map 啊。咁嗰陣時都有 Google Map 嘅。不過就買 SIM 卡就冇咁方便啦。我記得嗰陣時又要我 passport 又要成咁樣。咁我仲記得係你一去到印度呢個地方咧，好嘈啊！印度人同巴基斯坦人，即係呢啲南亞人咧，係真係好識做生意嘅。咁啊，漫天開價咧，張電話卡可以嗌到你唔知700蚊、800蚊港紙咁樣。
咁嗰陣時年紀尚細啦，自己英文又唔係太叻啦，咁所以就周圍都俾人 scam。咁我話講兩個經歷啦。咁第一次去到咁揾酒店啦，好記得我第一晚去到印度，去到新德里，咁我去問嗰間酒店嘅價錢，咁1000蚊盧比呢個價格啦，咁我就 say yes 啦。咁點知咧，咁我 check in 就自然係俾張 passport 佢啦。咁一領本 passport 咧，就一嘢畫咗個大交叉喺我個印度嘅 visa 度啊！佢話我嘅 visa 唔 valid 啊，因為喺我入印度境嘅時候，其實我已經俾人 cancel 咗咁樣。咁就當時一個10幾歲嘅人，英文又唔好叻，就唔係好識應對啦。咁所以我就 Like your jacket. thank you。哦，咁好嘅，佢話我件 jacket 好抵喎。咁啊 by the way 啦，咁當時就唔係好識應對啦，咁嗰個人就 offer 咗一個 option 啦，佢話有地啲房咧，你就可以入去屈蛇啊咁樣。咁咩叫屈蛇咧？咁一上到去咧就係一個未裝修好嘅酒店房啦。咁啊天棚係漏水嗰種啦，而且道門係鎖唔到啦，因為個門鎖係冇鎖噶啦。咁其實唔使講啊，入得嗰啲地方咧，一定係俾人打劫噶啦。咁所以我 feel 到嗰個地方咧，9成9一定係俾人打劫啦，所以我即刻跑走咗啦，然後係咁屌柒個 reception 啦，喺度 scam 鳩我啦。咁 by the way 啦，咁呢件事之後咧，仲有啲好零碎嘅嘢啦，例如嗰陣時我唔識買火車飛去 Agra 啦，因為 it's okay buddy。太妃陵就一定要去嘅啦，太妃陵就係 Agra。咁當年呢個穆斯林教嘅皇帝咧，就紀念佢嘅老婆啦，咁所以就起咗一個全大理石建造嘅一個陵墓出嚟啦。咁之後我又去嘅，咁真係好靚嘅嗰個地方。咁 by the way 啦，當時又去唔到啦，因為唔識買火車飛啦。咁因為喺嗰個年代咧，真係好多 scam 喺印度。咁如果你喺加拿大成日聽到啲印度 scam 嘅電話咧，就係嗰種感覺啦。咁每行一步路，其實都會有啲印度人過嚟搭訕啦，去問你去邊啊，有咩搞啊咁樣。咁就 it's okay buddy。咁就好多人會過嚟諗住去邊啊咁樣。咁我當時都比較次亂啦。咁我同咗佢講啦。咁佢就帶咗一間類似旅行社嘅咁嘅地方，佢話可以幫我買火車飛啦。咁佢開頭就話8000蚊咁樣。咁開頭諗住8000蚊盧比，佢又話包車，又話包火車飛。即係8000蚊盧比，即係大概8嚿水港紙啦。咁其實我覺得都划算嘅。咁啊，準備係碌卡㗎啦。咁啊，點知一碌卡嗰下咧，咁部機啊寫住8000蚊 USD 啊。17歲嘅經歷咧，就以至於印度係一路係我人生嘅一個遺憾啦。咁所以去到2020年，我啱啱喺 Covid， 即係 Covid lock down 之前咧，我知道要去旅行啊，如果唔係撲街一定 lock down。咁我就喺2020年嘅1月定2月份都唔記得咗啦，年頭啦，咁就去咗印度啦。講喺呢個 lockdown 之前啊，咁呢次就成功咗好多啦。咁因為科技啊發達啦，準備好齊全啦，有印度電話卡啦，研究晒點樣 book 好火車飛啦。咁英文都唔係當年嗰個 level 啦，咁level up 咗好多啦。咁係真係識講英文㗎啦嗰陣時。嗰次就去咗好多地方，咁啊〜New Delhi 啦、金三角啦、Jaipur、Agra，仲有搭過夜火車去 Varanasi 啦。咁如果 in case 你好奇點樣 travel 咁遠嘅地方咧，其實基本上就得2個選擇嘅啫，一係就過夜火車啦，一係就過夜巴士。嗰段 trip 係幾開心啊，因為我一路以嚟都想知道其實恒河係咪真係好似平常人講到咁污糟咧？咁仲有包括喺 Varanasi 有一個好特別嘅嘢啦，我係專程去睇嘅，叫做 Monsa Hostel， 應該叫 Monsa， 類似啦。咁大概咧就係印度教同佛教其實好似嘅，咁人死後咧就會輪迴啦。咁輪迴係一個好痛苦嘅過程啦。咁但係只要將人嘅屍體咧用嗰一種木，我唔記得叫咩木啦，咁燒咗之後，然後將骨灰灑去恒河咧，就可以令到呢個人唔使再經歷呢個輪迴啊，咁啊達到呢個 Moksha 嘅一個狀態啦。咁但係因為印度人好多人係即係錢唔係太多啦，咁佢死咗之後，如果要將條屍咁啊，首先印度係一個好大嘅地方啦，例如喺南印度去 Varanasi 咧，就係一個好遠嘅路程啦。咁如果將條屍運去 Varanasi 咧，咁其實就個成本好大嘅，因為你可以想象，如果一個識喐嘅人去 Varanasi，因為佢可以搭火車啦，可以有好多個交通工具啦。
咁其實佢嘅成本係低好多啊，但係如果要將條屍運過去咧，就係一個另外一個成本嚟咁啊，可能要棺材啦，可能要好多地方運過去啦。咁所以就有呢個 Monster Hostel 嘅出現啦。咁就係一啲知道自己就嚟死啦，或者佢已經唔想再生存啦。咁佢就會去呢啲 hostel 度唔飲水唔食嘢2個禮拜，等自己喺 Varanasi 呢個地方死咗之後咧，佢就可以有一個低成本嘅方法將自己嘅骨灰灑去恒河。當時去到係好衝擊㗎，咁其實都係我自己想睇到嘅嘢啦。究竟一個火星嘅文明係點嘅樣嘅咧？咁啊，我嗰陣時諗就大概就係咁嘅樣㗎。包括嗰陣時就去到 Varanasi 同啲印度嘅朋友一齊飲 chai 啊。chai 即係印度嘅奶茶啦，咁就飲住奶茶一路睇啲屍體喺度燒啦，咁其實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嚟。咁包括可能以前睇明仔去 Machu Picchu， 可能去玻利維亞呢啲地方，天空之鏡啦，咁其實都自己幻想過我大個將會去晒呢啲地方啦，包括去南非嘅好望角啦，Table Mountain 啦呢啲地方啦，咁但係一路都冇做到啊！咁喺座山度冇死到行落嚟嗰刻，我就問自己死之前想做啲咩？咁我有一刻咧就覺得自己年紀好大，咁啊28歲啦，今年28歲啊，就嚟30啦。咁覺得自己太老啦，係應該全力去建立自己嘅事業啦。嗰次冇死到之後啊，諗一諗啊，仆街！以前我冇去玻利維亞、冇去南美、冇去非洲呢啲地方，係因為我有時間，但係冇錢。咁啊，依家調翻轉㗎，我係有錢、有時間，但係冇去到。咁其實就好似當初我去小學行出去嗰個校門嗰刻，其實道門一路都冇鎖到㗎，只不過我自己鎖住咗自己。屌，講咗咁多廢話咧，其實都唔記得講點解學踩板啊！咁原因就好簡單嘅啫。咁如果睇開 YouTube 嘅觀眾咧，應該都知道有一個人叫 Casey Neistat 啊。有冇啲 PTSD 啊？想問，relate 唔到，好撚癲喎！好撚黐線，阿成都死啦咁樣，阿成都係屌小事咧。你睇阿成講咩？你睇阿成講咩？我就會喺呢個墨西哥 City 出發啦。咁就我睇個機票咧就500-600蚊嘅啫。係。跟住我就會搭巴士去帕沙加定叫咩啊？佢西班牙文嚟㗎嘛。一路落去呢個瓜地馬危地馬拉。搭巴士落 ？Yes。搭幾耐？薩爾亞多、洪都拉斯，咁其實一路理論上都安全嘅。咁但係咧最撚戇鳩咧就係呢個位啊！呢個位有個名啊，佢叫 Darien Gap 啊。